呢啲咧就係生咗毛大咗嘅倉鼠啦。你睇下佢嗰啲毛色都已經顯晒形啦。我打開嚟睇下先。咦？似乎唔係咁方便喎。佢嘅倉鼠媽媽即刻過嚟喎。即係喺度做緊咩呢？睇嚟佢知道好似人要攻擊佢仔女嘅時候，佢即刻嚟保護佢哋啦。睇下。